講話俾咗啲咩 advice 啊，即係譬如着咩顏色嘅衫做啲乜嘢咁樣。其實喺當下，你相信嗰個現實會改變，你個實相會改變。咁你咧我哋唔係淨係意識創造呢個世界。我點解要投胎咧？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實體嘅幫助，係啦。我哋食咗啲乜嘢係實體噶嘛？着咩衫會吸引啲咩能量都係實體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就係轉變你身體能量嘅一啲嘅 skills 咯，係啦。你可能會當下覺得好無雞嘅。我原來叫你做 waitress 係叫你感受嗰個階層嘅人嘅一啲價值觀，從而你去容易啲同佢哋做諮詢，係啦。係萬事萬物咧，其實係都有原因嘅。是你要去某啲地方啦，去感受某種氛圍，即係我去游多啲水，原來係令我身體多啲流動，係啦，令到我冇咁燥火，冇咁燥熱，從而係收到更加多嘅高我信息。去嗰度會遇到大概啲乜嘢人咁樣。即係其實你喺出面咧就睇好多師傅啊，或者佢都會咁講，但係佢冇講出嚟，其實係咩原因？我同你講係咩？